唔使40萬存款可以做業主，2房、3房都俾你話事，仲要係地鐵站上蓋，仲要係中山108雙子塔隔離，真定假啊？歡迎大家參觀呢一個單位。我而家位置嘅就喺中山新 CBD 地段，呢一度就係天寓。顧名思義，寓就係公寓個寓。睇翻呢度先啦，佢嘅格局咧，呢度做咗個細細嘅客廳啊，食飯嘅地方，而且咧洗手間，我本人就係1.87米、1.88米，咁但係咧我入嚟咧都唔會話頂頭啊咩局促嘅感覺。咁咧洗手間呢度咧，乾濕分離，唔需要擔心話自己嗰度會肥到四圍都係啦。繼續睇埋呢個客廳，所以個客廳咧就做咗中空咧呢一個樓梯，而下面呢度咧就可以俾你擺啲雜物、衣櫃諸如此類嘅。其實佢個樓梯因為非常之高嘅，你望到我，哪怕去做咗呢一個第2層咧，我都唔會話好局促。咁呢度你望到啦，非常之取光係冇問題嘅。你話呢一度可以做個睡房，你話呢度將呢度搬去嗰度冇問題，因為佢呢度係無坯嘅，所以你可以用盡你天馬行空嘅想法，將呢度變成你哋自己嘅安樂窩。重點係咩啊？30幾萬、40萬就可以做業主，首期10萬蚊搞掂啦。呢度咧佢就做咗個睡房，咁我自己咧就1.88米，你見到，哪怕我諗呢度大概2米左右啦，2米多啲啦，因為你正常門係2米，所以我都唔會話好焗出嚟。而且呢度咧取光係非常之好嘅，我諗呢張床都成1.8米，所以我都唔會話即刻擺出標槍。呢度係夠嘅，絕對夠嘅，絕對夠我瞓覺。我意思係話有個樓王隔離，新 CBD 地段隔離係雙子塔。因為咧，佢又做咗冇睡房，佢又做咗一個舒適區、休息區。嗱，我自己1.88米，我都冇頂頂啊！可能我會撞到眼燈，可能我唔係，可能係真係撞到。咁所以其實如果唔係話好似我呢啲真係1.9米咁滯嘅人，其實你一啲局促感都唔會有嘅。再睇埋呢邊啦，佢又做咗1級，再上翻1級。啊，呢度我就頂啦，呢個我就頂啦。佢呢度咧做咗個兒童區，咁啊，哪怕佢呢度咧細細地，但係採光都係非常之靚仔嘅。咁所以咧有好多人咧買咗呢個單位咧，佢會將呢一層打平佢，就唔要嗰邊。嗰邊咧變咗個樓底好高，咁啊變咗個客廳你睇落入門口嘅時候，你一啲局促感都冇。佢反而呢一邊封咗佢，上邊做一間大嘅睡房，下邊做一個大嘅客廳，而嗰度就做一個中空，做一個好大好大嘅舒適區。哪怕你煮飯啊、食飯啊、洗手間喺下邊都冇所謂。咁所以其實我覺得係成件事嚟講，而家好難揾到一間可以性價比咁高，而且呢期真係好火，30幾萬、10萬蚊首期。邊度揾？仲可以商業用途，仲可以管理費同埋電費幫你轉翻民用。而家呢度管理費5蚊，但係佢可以幫你做到3蚊。所以以前咧就冇呢啲嘢嘅，買公寓係冇呢啲。你話管理費幾多係幾多？因為人哋預你係做生意，預你係住嘅。最緊要就係咩啊？有好多人擔心，喂，住公寓會唔會話好雜啊？嗰啲嘢雜極都有限啦。新 CBD 地段上蓋係咪先啊？地鐵站上蓋，所以我覺得呢個地方真係可以大家嚟參觀一下，可以考慮。所以呢一個地方咧，暫時嚟講，我喺內地呢7年，呢一個盤真係冇得輸。如果喺香港鑽石山荷里活廣場樓下地鐵站樓下有商場，幾貴啊？你當呢度係荷里活廣場啦，樓下有地鐵站，隔離有大型商場。仲要有個雙子塔，仲要有個108豪宅，哇！你話呢度唔升都幾難。諗下，係咪時候買2間打通佢咧？40幾方，2間打通100方，100方仲要可以做2層複式喎，100方做複式，夾埋都係幾多？70零萬？唔係啦，一於同銷售部傾一傾先。喂，話時話你想嚟睇樓嘅話 ，call 我帶你睇下。